花生当饭食，我哋最积极。hkpeanut.com， 大家好，我系戴耀廷。力撑本地足球，放眼世界球坛，九十分钟绝无冷场，唔系进攻足球，亦唔系防守足球，我哋系花生足球。咩日子啊？今日咪叫做好似叫做29号咯，12月29号，录音就29号，出街就咪29号。圣诞，拜过咗，新年快乐 ，Happy New Year！ 2015年 last 一集，喐啲你听到嗰时2016年嘅凌晨噶啦，吓系啦系，倒数完啦，咁啊点啫？何啲波继续踢紧噶啦。系啊，即系有两场波就继续踢紧嘅，包括咧，即系我哋系未知赛果，应该系包括呢、這、一个李斯特城对曼城，喂榜首大战、啊。喂，咁啊，讲真，喂，我就而家都唔系榜首大战啊，今日梗系啦，阿仙奴上一榜，阿仙奴冠军啊嘛，暂时究竟录完音嘅今晚，我睇嗰时究竟系亚军定冠军，唔好理啦。但系而家今日咧。我都繼續趁你身，仲有一場咁又係禮拜四咁啊，凌晨三點九就新特蘭對利物浦啊，嗰場就冇所謂啦。係啦，點啊？你呢兩日睇咗啲咩波啊？想問。哇，梗係要睇26號啦，26號有波睇啦，26號同埋呢一個睇住阿仙奴輸04咯。28號係咩事咁悲哀呢？即係呢個阿仙奴咩事？其實冇乜悲哀啊，雲家應該冇事啦，贏翻呢個本尼茅夫之後係咪先？贏翻本尼茅夫係。同埋最紧要一句说话，真系最强前锋已在阵中啦嘛？边个啊？好多啦，个个识入波。奥斯尔嗱，仲有记住，奥斯尔犀利啦。奥斯尔咧，场有助攻咁滞。咁啊，问题就系、是、哦，咁啊，咁冇个场场咁啊，对住吓小啊，你话小城都冇啦，系咪？对住小城冇咩？我对小城冇咯，系咯。系咯，咪场场啫啊！但咩嘛？寻日嗰场啱啱，寻晚嗰场两个啦又。系咯，你寻晚对。喂，但系最系。其实唔知啦，对潘尼马夫有嘛？但系问题咧嗱，首先啦，数据上仲争四个就破到亨利嘅一季二十个纪录啦。系，咁应该冇问题噶啦，系嘛？得噶啦，系啊。其实琴晚都应该破嘅，机会破啊。琴晚有几球波唔系中柱拍横嗰啲咧，基本上奥斯出四球波都入晒嚟，可以系。系啊，十六球助攻奥斯依家好犀利啊！今日讲紧系12月29号。咁啊，仲加上冇咁记得咧，仲有威威猪嘅边个啊？边个啊？梗系狮子啦，多谢呢个150场 clean sheet 咯。所以呢两个球员令到点解阿仙奴又话喂，点解阿仙奴突然间好似今年做咩脱胎换骨啊？知啊，装摩洛哥咧，系谂下啦，有人助攻，咁讲真系，我都明白呢、這个阿仙奴个前锋系好强，但系四个成日伤，成个四个轮流冇状态，但系唔紧要啊，只有一个喺度，奥斯继续 fit， 咁已经 OK 啦，系咪先？吓，你唔好唔记得我哋仲有最强韦碧克未用咧。韦碧克都唔知几时出翻嚟。系啊，三月可能要，依家讲紧好似话。咁唔紧要啦，到时候咪可以专心喺呢个足总杯度发威咯。专心中，即系又对曼联系嘛，又出个局咪足总杯好似未话。咩？曼联未？你自己衰啦，顶！唉，真系搞错晒日子，唔好意思啊。啊，先一月都未开始踢。咪咯，你预言出局啦，冇问题嘅啲嘢。唔难啦、啊，系咪成个十月都冇赢过波？系咪出局有咩咁出奇？换咁可能已经换咗摩连奴咧。可能已经换咗摩连奴，咁就唔同讲法啦。冇消息、啊，我唔知出街嘅呢集即系有消息未、啊？而家都冇，我 mon 住晒所有网噶啦。吓、啊，系咯。咁啊，总之而家录音全都行嘅，咁但系即系。咁佢系 fulfill 唔到输两场嗰个 requirement 啊嘛。吓、啊，佢先输咗半场一场半啫嘛。吓、啊，喂，咁点啫？咁你净系睇咗阿仙奴呀？咁啊，梗系有睇4-3啦，琴晚。4-3可以加，我有睇喎，4-3。其实咧。其实冇心睇嘅，见到你睇，咁其他场场都闷到发慌嘅，你去到其他场场闷到发慌咩？寻晚对我睇到好闷啦，我自己个心里边。寻晚咩咯？系咯，我水晶宫系几闷嘅，0-0和咗小人师。唔系就算你有纪录，我啲戏码唔吸引啊。系啦，咁见你睇咯，唔系下半场揿下过去。因为我真系好耐冇睇过爱华顿，咁我又打得好精彩系嘛？咁啊都打得好好嘅，因为第一啦，即系史笃城，我觉得个。进步系非常之大嘅，吓、啊，即系你见到我以前我哋成日都话，呢队波都系好典型嘅，即系英格兰球队啦，打啲高 Q 大军，英式足球咁样样系啊，再唔系就揾最叻啊，俾阿戴立出嚟掉手榴弹啦。但依家个问题咧，哇，前面嗰三个即系包括呢、這个沙基尼啦，永远发功发热沙基尼啦，保赞啦，仲有就系前锋有呢个艾兰奴域啦，嗯，哇，都好犀，艾兰道域 ，sorry， 哇，都即系呢三。
三个呢即係速度有啦、嗯、技术都几好喎，同埋三个係即係你睇落系几有默契喎，即係晓士你话佢教就呢次教史笃城呢係、嗯、成功将即係佩利喺佩利斯手中呢有一队真係好体力化球队，即係转型做一队技术型球队咁样囉。同埋即係我觉得即係我睇返佢对曼联嘅表现啦，同埋係啦，即係曼联对曼联嗰场啦，同埋啱啱对爱华顿呢一场啦，即係佢竟然喺第九位係真係有啲可惜囉，我会觉得。问题就係、是、始终可能你有塞基利都好啦，咁其实嗰对波有个几大隐忧，就係嗰个防守能力係仲未可以 cover 返好，咁所以基本上係你前面係入咗两球，就随后面真係啦嘛。输三四球噶嘛，琴晚都、其实你讲爱华顿，讲真几学工人咁多球佢啊，都唔难嘅。依家爱华顿个前面都好靓仔，但系问题嗰个问题就系、是、好少咁样系大手交易四入到人入到你四球啊嘛，三球啊嘛。同埋我谂史笃城都真系打中坚，即系即系嚟呢场波去睇咧，苏高斯个表现都唔系咁好，同埋即系本身苏高斯都系比较。即係雖然即係有行出嚟，即係有勢嘅，即係都叫做壓得住場、壓得住後防線嘅。咁佢係隊長啦，而家係即係史笃城嘅。咁但係即係個問題係，即係佢尋日嗰個，即係睇翻佢尋日咧睇翻數據咧，其實佢防守上冇乜，即係連數字都冇咯，係即係連爭頂啊、攔截啊嗰啲成係冇數據。我諗有少少都係慢慢嚟啦。你話要完全話一次過脫胎換骨轉曬個 form 就難啲嘅。可能要我諗佢哋即係如果話將來可能想即係上得更加高，可能即係後防嗰度要諗下點樣執一執嘅啫。不過又會講句，咁究竟上咗幾高咧？嗱，呢個好得意嘅問題。嗯，你一打到去歐霸，仲有啲即係可以嗰啲碌下碌下。咁但係去到歐冠咁樣，你又會點咧？我覺得難啲，係咯。依家史笃城又真係難啲嘅。雖然你話前面都係真係幾唔錯嘅，即係嗰個人腳。係啦。咁我另外我都想講愛華頓，因為我其實我呢兩季我都好少睇愛華頓，但事實即係愛華頓佢今季嗰、那個進步都幾大啦。嗱，愛華頓叫做呢個聖誕賽期有兩場 streak。两场 win 啦，系咪？赢埋呢个纽卡素廿六号已经系廿六赢咗纽卡素啦。咁但系即系啱啱即系寻晚就输波啦，即系廿八号晚系啦，廿八晚输波啦，输咗俾呢个史笃城啦。啱啱其实我觉得咧，即系今季爱华顿咧，佢有个大发现嘅，其实就系呢一个跟埋马天尼斯嚟嘅，喺韦根过嚟嘅高尼，因为即系大家知啦，高尼其实第一季嚟到都唔系话个表现咁好嘅，系啊，加埋伤患啦，即系佢嚟到咧，好似第一季先入咗两三球嘅啫，只怪，咁啊，直头俾啲球迷叫佢，喂，即系喂，快啲走啦，唔该。好似我记得佢系试过俾郭迪逊喺郭迪逊试过俾球迷 hurt 添嘅啫，夸张到。咁啊，今季犀利啦，赤手空拳自己打翻个正选翻嚟啦。咁、這、呢个都，我都系我对佢冇乜特别大感觉，但系就我觉得都系开心事嚟嘅。咁呢件呢、這个有时都几兴奋嘅咁啊。琴晚计射门嚟讲咧，爱华顿15次喎，哦几多噶？其实琴晚即系双方都好有心去攻啦，因为大家都觉得，因为大家都唔系好满意即系依家联赛所在嗰个位置啦。尤其是爱华顿依家啱啱琴晚输咗排11啦，已经咁啊，都以呢个人脚嚟讲，我觉得系唔理想噶。其实应该系掹住8899有机会冲上去欧霸嗰啲嘅位啊嘛，谂住。我谂佢第五、第六点都会有嘅。如果你话攞呢个人脚，即系你话排11就真系有啲不能接受嘅。但都系嗰句啦，即系你话你想即系爱华顿换领队就真系冇乜可能噶啦，我会觉得。我系啦。咁啊，莫耶斯都搞10年啦，系咪先？吓，咁啊，今季其实高尼个即系高尼个数据都唔错嘅，咁啊都出正选咗13场啦，咁有5个入球，4个助攻啦，咁数化都不过不失咁样样啦。咁我好奇怪嘅，今季咧，大家记唔记得即系爱华顿其实都有个逆风，比利时逆风叫米拿拉斯啦。系啊，米拉斯就今季就好离奇，除咗季初有伤之外咧，其实佢都系健康嘅，但系就反而。就冇乜出場機會咯，即係今季唔知點解，咁所以即係呢個都係嗌緊走人嘅都係。不過嗱，仲有一樣嘢嘅諗下咧，其實湯卡華利喺度在陣中咧，係某程度上都其實對於成隊愛華頓係幾有睇頭嘅佢。中場上係多咗個選擇嘅，起碼佢嗰種咧我會覺得嘅，大家唔好再即係。觉得好似以前，因为呢场觉得佢系曼联嗰个托卡瓦，系啦。琴晚睇我系觉得佢走动系比曼联嗰阵时多咗嘅。嗯。虽然就话你话好多波点又唔算好多波点，但系琴日佢第一都俾咗脚助攻卢卡古啦，第一个入。系啊，第一同埋卢卡古讲真嗱，亦都
继续赚翻我哋赚咗好多季嘅杜菲奥啦。杜菲奥系啦，杜菲奥系啦，我啱啱就想讲啊，杜菲奥直头系咧隔一季，即系佢去咗西维一季啦，即系啱上季。系啦，翻嚟系佢系比佢第一次外借去奥华顿咧系成熟咗好多，我觉得呢、這个真系要大赞。即系以前咧会见到佢攞波咧就好似赞豪沙咁啦，即系同佢同即系都系同期嘅吓、嗯，即系新星咁样都系。死扭死去啊！即系好急唔望中间啊！卢卡库嗌到九万彩冇人理佢啊！系啦，冇错啦。但系今季咧，即系佢尤其是我谂系佢第三球入球，即系领先3-2嗰一球啦。咁佢即系个走位都系几靓嘅，同埋个攻势都同佢有关嘅。一开始系咁，即系少咗以往嗰份毒食啦，同埋嗰個即係自滿啦、啊，即係你見到佢啲眼神啊，即係精神面貌啊，係即係同佢第一次外借翻嚟係有差別嘅，謙虛咗啦，個人踏實咗啦，同埋即係懂得同隊友配合，呢、這個我係幾欣慰咯。其實不過仲另外啦，你咁啊前鋒已經有呢幾個人，加埋阿高利，其實幫個盧卡庫啦，盧卡庫喺度。其實而家我即係針對翻成個話題就係琴日，你諗下，史篤成係。一个沙基利搞咗两球，你卢沟搞咗两球，即系打和咗先啦。咁点解输第四咧？输四粒咧？嗱、啊，咁当然琴晚嚟计咧，阿 Johnston 咧系差嘅。琴晚计啊，其实琴日爱华顿呢条防线走位都好乱嘅。但是你，但系你要原谅阿 Johnston 21岁啫。当然啦，所以我之前已经讲咗佢咁快去 Chelsea 唔系好事嚟噶。嗯，系咪？你就算你阿摩连奴嗰阵时买 Chelsea， 其实都唔见得帮到啲咩咯。嗯，因为即系始终中间都系打经验嘅，系咪？你好难话即系咁快话有一岁你就可以打到好似系嘛阿泰利啊嗰啲咁样，即系你唔好话泰利啊，连卡希尔都唔得啦。史摩灵都咩扭几轮咯，扭几耐先有个咁嘅战绩啊？同埋琴日系尤其是第一球啦，佢哋系即系琴日第一球，其实奥华顿失得都系，我都系除咗即系有啲佢哋自己责任啊，即系唔知点解失有三个人都系走咗去 mark 呢一个艾兰奴域，咁然后后边沙基利咧后上咧就冇人睇，咁个战术系成功嘅，即系史笃成，咁啊引开，咁啊即系艾兰奴域一个就引开拉开咗三个，咁如果沙基利咧已经有好多嘅空位咯，咁变咗个起脚就相当容易啦，老周。不过讲真，你睇翻成后防线又真系几惨嘅，你见到即系你谂下啦，后卫虽然龙门36就唔叫我真系老啊，36仲打得嘅，系啦，但问题就系、是你要谂一谂嘅问题就系成后防线，后卫可以仲可以，即系好明显呢一季里边嘅后卫就唔同早两季嗰种啦，系咪先？已经嗰个所谓喺禁区内嗰种嘅统率力啊，用翻我日本啲嘢，就好似系比较控制埋细咗啦。佢从来都唔强嘅呢样嘢。咁问题就系佢起码以前都会肯多少少嘅一个冲出嚟啊，即系补翻啲后防甩甩甩地，因为你始终。成條後防線都後生，咁但係點都好，都係斟酌於後防，因為琴日你淨係睇純粹數據咧，諗下，無論你射門次數啊、corner 啊、6-2 corner 啊，係咪先？嗯，控球指數都唔係1-49，哇！想点先系咪先？其实你系靓噶，即系我话对嗰个数据系靓噶，全部靓仔嚟噶，即系全部都系对佢有利的。但系个问题是即系史笃成嗰、那个埋门质素真系唔错咯，8球入咗4球，咁你话啦，系啦，即系当然有个12码啦，系啦，咁啊即当大家减一，即系七入四啊，七入三，系啊，咁60%，即系40%噶咯，系咯，同埋即系呢一个今季新买翻嚟嘅呢个摩利，即系个表现又都唔系话好突出，真系。不过琴日我谂输咁多球，我谂系史东斯嘅责任比较大啦，输一球12码啦，系啦，第一球其实佢自己都有责任啦，吓、啊，即系呢不过你即系嗰句，有一岁仔。有时啲嘢即系嗰句咯，讲到尾就系、是、我都系即系你谂转嗰啲，我谂真系唔好谂咯。咁23-24岁先至再谂啦。所以爱华顿打落，爱华顿如果真系要进步睇埋呢场波嘅话，咁我都觉得，我觉得其实已经有佢要嘅人喺度咯。搵翻个比较年纪好啲，即系经验好啲嘅中坚位置后防系点啊？即系未必系佢做第一个上去扑嗰、那个，但系起码佢可能会令到。即系后防同埋中场个联系好啲。讲真，汤卡华里讲真呢场波，虽然输，但系都要赞下佢嘅。高月伤，同埋詹士麦卡菲系好似伤咗，所以就换咗汤卡华里出嚟。系啊，
廿几分钟伤咗啦，又冇，我未又冇知点解卡华尼又跟住又六十四分钟换咗尼斯密夫翻，系咯，但系问题嗰段时间 O K 嘅真系，系打得几好嘅都，都话咯，阿汤亚入场嗰时候我以为打正选添，我廿几分钟先去睇。咦，阿定选唔系啊嘛，原来要啱喎，原来都系睇到，即系都系打后备咁样。系咯，系啦，咁点啊？即系仲有系啦，仲有讲多少少，我等先。其实寻日嗰阵咧，即系你见到虽然打433啦，咁但系高尼嗰个位置咧，佢好不其然咧，都系走翻去同卢卡古有啲重叠嘅。虽然即系你话寻日进攻上系咪个影响真系好大，其实又唔系好大。咁但系你会变相令到即系爱华顿自己个左路嗰个压力会大咗咯。可能始终高尼古唔系一个最佳位置都系前锋啦，就唔系即系左翼锋咁样，所以就有啲影响咯。呢、這、一个会唔会话即系俾翻多啲机会米拉拉斯会好多好啲咧？因为今季即系米拉拉斯只米拉拉斯只系出咗两场正选，入咗两球，即系点解会咁？即系呢个系好奇怪，我都觉得系。我谂有啲嘢就系啊，可能啊。佢十月十一月已經嗌走噶啦，基本上已經係。其實係咪即係有時小學生啊計咁講真，玩尼斯都冇乜計，咪用呢招輸佢先咯。嚇、啊，要睇睇其實。不過唔係咁少。如果係走嘅，就不如即係早啲放過自己，放過大家嚇、啊。因為佢都要打歐國杯噶嘛，都係。係咯，因為變咗嗰個情況之後。调翻转，同埋呢一个酒可能卖到钱下，有机会用乜钱，绝对执翻好多嘢翻嚟噶。为咗话咯，执翻个经验老道嘅后边，可能差好远啊。起码呢场波可能都系2-2，唔系4-3啦。系啊，系啊，系啊。咁啊，喂，咁仲边场想讲先？哇，咁啊，二次讲啦，二次唔觉水量几高位置噶咯。二次咁，我多谢曼联送分啫，都系即系曼联俾个机会你啫，系啊。系啊。咁琴日场波点啊？咁啊。睇咗精华咋嗱，老实讲啊，二次睇全场你真系撞死，除非佢对阿仙奴嘅啫，系咪先？咁啊睇精华一见啦，孙兴文好即系临尾嗰个绝杀啦，89分钟嗰、那个系咪先？系。咁呢个亦都见到当然你睇翻成场波嚟讲咧，数字上咧咁啊，亦都系二次打翻佢自己嘅风格啦，纯粹控球在个60%冇后啊，系啊。咁啊，但系。就見到你啱咯，有前冇後咯，有少少係。呢次打法，呢次 style 係啊。嚇，佢攻嘅真係一流噶啦，拉住個波真係 free for 啦噶啦，係咪先？係。但係即係你見到而家嘅二次會有啲乜嘢，我會覺得就係、是、其實開始唔好睇小翻二次。係。佢當然佢而家始終仲係欠缺嘅就係嗰啲所謂嘅好有都係好差都係。係啦。嗯。咁但係問題。你見到咁當然有人話：喂，咪對面因為紅牌咁，其實呢啲嘢我又覺得係咪真係令到件事變得咁差呢，我又覺得係咪先？嗯，即係大家唔好話哦，見到人紅牌咁，你贏2-1就好正常。其實同埋琴日即係我記得好似應該係屈福特入波先啫嘛。嗯，係啊。屈福特今季個表現都唔差㗎，尤其是即係佢哋喺呢個格蘭納達簽翻嚟嘅恩哈魯啦，已經即係佢係球好似屈福特球隊即係有史以來第一個英超入12球嘅球員啦。咁仲有一樣嘢喎，你屈福特你最記諗下喎，你數翻上去嚇、啊、最威威豬係咩事先？係咪先？最威豬係咩事啊？即係啊！即系佢本身，即系呢队波，大家谂落去一开波，就话降班嘅啦。佢摆落去冇乜错噶啦，系咪先？系咯，哇点？原来第八噶咯，已经唔好意思，真系。咁你犀利、啊，又冇和车仔咧，冇咁记得，系咪先？系冇和车仔，仲要作客冇和车仔。你想点啊？系咪先？吓，原来即系大家挂住睇李斯特城啦，系嘛？原来屈福特哇都唔差，个位置都直头系有啲令人惊喜嘅一个惊喜，因为变咗你。即系而家，不过好多球队而家系咁嘅，因为其实某程度上，每一个球队嗰种嘅起跌位，咁大家都未必系大家同一个谂法，因为佢嗰个做到嗰队嗰队波个化学作用，其实好多弱队手上得到嘅牌，你表面上真系好似唔系咁强，但系其实喺一个运用之下，同埋一啲所谓强队成日嗰啲所谓嘅。失准啦，用两个字啦，我都唔系乜嘢啦，系咪先？今季好多强队都失准。同埋咧，嗱，讲翻琴日阿韦克豪亚啦，系咪先？咁啊，其实喂，有样好得意嘅，嗱，而家就入咗14球啦，去到十二咧，十二球系啊，联赛咁12球，恩哈鲁系啦。系啊，而家就14球啦，唔系14球啊，其他。嗯，14球点啊？14球啦，14球嚟噶，唔好当12球啊。sorry， 十二球系咩咧？你系
听咗礼拜六个 version 又唔记得加琴晚嗰啲，系啦，冇错啦。咁好啦，嗱呢个咧，喂呢、這个球员咧争啲踢紧中甲噶，咁大先恩哈路，系啊，咁大镬一路啊，系啊，一路啦。其实咧嗱，咁啊，当然啦，第一件事就嗰时咧，记得河北华幸福啊，记得李铁教嗰队嘛，想要佢啊。哦，几有眼光噶，哇，犀利、啊！不过佢好彩，都唔知好彩系冇彩。悬崖勒马系嘛？都唔知唔系，可能喺中国可能好威咧又。系，不过中国威威猪同埋喺英超威威猪又真系英超有都威威猪啊！咁即系争咗好远嘅，系咪先？系咪？系啊，系啊。咁啊，都讲少少啦。同埋嗱，记住仲有嘢，佢、所有波系冇十二码嘅。哇！即系坚入嘅全部都系，因为屈福特系十二码系俾迪利射嘅，系啦，即系另外一位系啊，迪利英眼前。咁但系问题而家咧，佢系射手榜第三球，第三位系咪先？系啊。咁当然啦，我成日话一口话系咪真系去咗呢个华北华夏幸福会系吓唔好啊，冇咁衰咁咪呢句。但系即系而家都唔错啊，系啊，因为讲喂赞下李铁好嘢先啦，李铁好嘢啊，李铁梗系好嘢，已经写文赞佢好嘢啦。系佢几有眼光啊，哇，人哋未红起身卖，不过系啊，争啲，因为同埋死啦，系啦，恩哈路就真系上季，即系之前咧，佢球会其实就系乌迪尼斯啦，系啊，咁佢喺乌迪尼斯嘅时候咧就都几惨嘅，人球嚟嘅，咁啊，我借过去呢个格拿达两次啦，咁啊之后又去过成日纳啦，仲有一队我唔好记得，咁都应该系我借过四次嘅期间，咁啊今次俾屈福特咁搵翻嚟，咁啊都打得咁好，咁样都叫同系扬眉啦，真系。嗯，可以咁咪啊，其实简直系高中要做呢。好啦，喂，时间差唔多，下次返嚟。花生当饭食，我哋最积极。HKPeanut.com， 我系刘墉。